Hello， 早晨。今日我哋又出翻嚟，今日去金魚村啊，金魚村嘅北室食早餐。以前隔離呢度有個肉乾麵包好食嘅，都冇咗。走喺邊咧？幾粒蛋我啊？喂，醬都係淋埋。Now is the time to ride back home。係啦，翻屋企啦，翻屋企做工啊。after 幾個禮拜，不過過年冇咩時間踩啊，所以而家有翻啲時間就出嚟咯。呢啲會係我嘅 favourite trees 啊！今日天氣好好啊 ！OK， 係咁多，出嚟食個早餐，翻屋企開工啦，再見。